Hello，大家好，歡迎嚟到新報人嘅採訪手記 Podcast，我係編輯梁家俊。咁就好榮幸邀請到三位關於寫呢個觀塘海濱花園嘅記者啦。咁記者不如做個自我介紹先。大家好，我係吳婉華。我係李怡婷。我係鄧穎璇。可唔可以請記者你哋簡單咁講下自己嘅故仔，其實講咗啲咩㗎？我哋今次呢一個新聞專題呢，就主要都係圍繞觀塘海濱花園聚集嘅呢個現象啦。內容除咗有我哋自己記者第一身觀察青少年喺嗰度聚集嘅活動之外，亦都喺現場揾咗一啲青少年同我哋做訪問嘅，咁就了解下佢哋點解會去到觀塘海濱聚集啦，同埋佢哋對觀塘海濱嘅評價等等咯。咁有冇話點解你哋會想揀呢條題嚟做嘅？咁其實就係每逢節日呢，都會見到有啲人喺社交平台上面提到觀塘海濱啦，咁加上之前隨即發生嘅暴力事件呢，都令到我哋對呢個地方就更加好奇，點解青少年偏偏會選擇喺觀塘海濱呢？同埋嗰度嘅風氣係咪真係咁差咯？咁你哋親身落過觀塘海濱，你哋有冇覺得其實嗰個地方係點？當我哋真係落咗去，其實就冇網上講到咁差嘅，譬如打人啊、吸毒啊，好多人食煙啊嗰啲啦。咁我哋去到嗰陣，通常都係見到成班人坐咗喺海邊，吹下水，玩下 board game，飲下酒咁樣，就冇話網上講到咁極端。咁你哋，我記得第一次你哋落海濱嘅時候，我係有同你哋一齊去嘅。咁第二次你哋再落，我就冇跟啦。咁有冇話其實你哋喺做即係親身落去做採訪嘅過程入面，有啲印象特別深刻嘅嘢可以分享下？其實因為我哋兩次落去咧，都冇話特別有啲咩事情發生啦，同埋都最大嘅感受其實就係同我哋喺網上見到嘅情況，同埋我哋真係落去見到嘅情況係兩回事嚟，係完全係好 peaceful，咩事都冇發生咁樣。反而我哋第一次落去嘅時候就係一個比較多人嘅情況啦，甚至我哋去到第二日第二次落去嘅時候，其實已經係唔係好見到人，落到可能夜少8點9點都仲係好少人喺度。反而但係不過我哋第二次落去嘅時候就真係見到話有一班人就真係好嬉戲啊咁樣樣啦，有啲可能男仔喺隔離玩玩嘅咁樣啦。亦都有影到話有人真係喺嗰度食煙嘅，唔止一個添。係亦都第一次發現原來佢嗰度係有廣播話叫你唔好食煙咁樣樣，但係我哋從來都冇聽過有啲咁嘅嘢咁樣咯，即係反而呢一個會深刻少少咯。即係我聽你咁講，其實你第二次落去一開始人數唔多㗎喎。咁你哋會唔會話嗰下好擔心自己唔夠料啊，食唔到股啊咁樣嗰啲？其實都有少少嘅，但係因為我哋第二次落去主要係想訪問側邊嘅商戶，所以亦都有過去望下啲商戶咁樣樣啦。反而我哋喺其中一個商戶，佢哋話唔係好 check 身份證嗰一間呢，就反而見到有一組可能我諗佢哋係母女，但係咧又個年長少少嘅又會可能講晒粗口啊，然後又飲酒啊、食煙咁樣樣。然後我哋之後喺海濱嗰邊都見到佢哋坐低咗嘅，係啦。但係就係兩個女仔自己好玩下嗰啲砌拼圖嗰啲咁樣樣啫，反而係呢個有少少我哋有少少好奇呢樣嘢咯。即係咁，你哋做嗰陣，你哋唔止就係做官兵落場啊嘛，你哋又有揾社工，跟住然後又有聯絡嗰啲政府部門啊、城啊嗰啲咁。咁喺呢啲過程入面，有冇遇到啲咩好困難嘅位？有啊，我哋有問過警察嗰邊啦，即係問佢攞啲數字啊咁樣。之後咧，佢有同我哋講話係即係一個指定嘅日子會覆返我哋嘅，但係咧，即係過咗嗰個日子佢都未覆返，所以就要特登可能打電話去催返佢哋，問下進度點樣，之後先回覆返。可能係因為佢哋唔記得咗，或者係咯。同埋我記得做嘅過程入面，最擔心唔係呢樣啊嘛，即係你哋一開始我哋講咗好耐話想揾嗰個社工咧，社工嗰 part 你哋咪即係都延誤咗好多次嗰啲嘢。咁你哋揾社工嘅時候，你哋又有啲咩煩惱？最後點解決㗎？你哋其實都
真係問咗好多間機構又好啊，即係社工都好啦。咁好多都話誒，之前其實都已經討論過觀塘海濱嘅問題咯喎，所以就唔係好想做訪問啦。即係喺呢個過程入邊俾人拒絕咗咁多次咧，其實係真係會好焦慮，因為成日都會俾老師又或者編輯提都好啦，就係如果真係爭呢一部分嘅話，其實呢個故仔咧就好似唔係好齊整咁樣啦。咁所以都只能夠繼續唯有係咁 DM 其他嘅機構受訪者咯，跟住即係最後好好彩就係喺 IG 揾到一間外展嘅服務機構肯接受呢個訪問咯。咁你哋揾呢？揾呢啲外展咁肯定試咗好多啦。有冇話揾嘅過程或者度啲問題去問個社工，最後有冇攞到啲咩得着？都有嘅，即係我覺得由社工嘅角度去講翻點解佢哋會聚集呢，係即係都有提到我唔好太先入為主咗咯。即係因為好似頭先我哋其他記者咁講啦，就係我哋淨係喺網上睇到一啲嘅評價，跟住我哋就覺得其實嗰度嘅風氣都係咁差㗎喎。但係由社工嗰度佢哋嘅分析或者佢哋親身接觸嗰啲青少年呢，我哋就知道其實可能佢哋喺嗰度聚集係因為佢哋本身自己都有啲家庭又好啊，學校都遇到啲問題，所以先至令到佢哋聚集啫。咁而我哋唔去了解佢哋呢個背景，然後就去批評佢，咁好似即係唔係太好咯。社工講嘅嘢同你哋落場嘅觀察係吻合嘅，你哋覺得？都吻合嘅，因為我哋落去其實都純粹係頭先Debbie 都有講啦，就係純粹係一班人好 chill 吹下水飲下酒，然後玩下 game 咁好 peaceful 嘅啫。其實就同社工都有講啦，其實有時候咧有啲青少年落去唔係話真係想揾嘢去玩啊，唔係真係想搞嘢咁樣樣啦，純粹就係佢哋想揾一班人去揾啲認同感，揾一班人係真係了解自己嘅，一齊去可能宣泄又好咩都好。咁樣樣咯，所以其實同我哋睇到嘅係類近嘅。咦，咁如果係咁講嘅話，即係你哋其實都做好多 part 噶咯。即係如果要你哋諗一個你哋覺得做呢份專題入面遇到最大嘅困難位，你哋會揀係邊 part 呢？我覺得都係揾社工嗰 part 咯，因為嗰 part 係最重要噶嘛。即係就算你去播咗好多咪啊，攞咗好多料啊，但係最後冇社工去俾一啲分析或者一啲嘅建議，咁都係唔成功嘅。咁記者仲有冇特別深刻嘅經歷想分享？我哋其實之前喺 Festival 嗰啲咧，有見過話好多未成年嘅人去官賓度玩啦。玩得好癲添啦！但係我哋無論係我哋採訪嘅嗰位阿 Bell 啦，佢係未成年啦，仲有我哋落到去官賓，亦都有訪問過啲係真係未夠18歲嘅。其實佢哋即係網上面會講到佢哋就係好唔知世道啊，就好想周圍玩啊，會真係亂咁嚟咁樣。但係其實我哋見到就真係好係近乎冇咯，即係佢哋就真係好純粹就係唔揾個地方 chill 下咁樣，甚至乎有啲係着住校服落嚟添，係啦，就係我覺得有時候就好似頭先吳婉華講啦，佢話唔好咁先入為主，其實我覺得都啱嘅，即係大家可能純粹見到未成年或者係見到去夜場咁樣樣，就已經首先已經諗住一定係做啲唔好嘅嘢先，但係其實有時候我覺得純粹吹下水，即係吹下水，你可以有啲咩傷害啫？咁樣咯，即係你哋做完呢個專題之後都贊成，某程度上啦，我咁講就都贊成，其實有少少妖魔化咗呢個地方嘅。我唔排除真係有啲好癲嘅情況出現，但係好少極少情況之下啦，就真係可能要去到人哋講嘅節日嗰啲先至會有咯。咁多謝3位記者嘅分享啦，咁都個古仔最後出嚟嘅成品都好精彩啦，咁都多謝你哋欣賞你哋努力嘅成果，多謝大家。詳細資訊呢，我哋就可以上返去新報人嘅網站度收聽。拜拜。